感謝主啊！好耐冇分享講到啦嗬，因為有好多講完。咁啊，上個禮拜就係 David 井嚟啊，你知啊？井啊，金海啊，知唔知邊啊？鄭金海啊，不過琴日飛咗，唔係今朝飛咗，今朝飛咗。咁咧就咧跟住 David Chan 下禮拜 David Chan 啦，嚟咗2禮拜啦。咁啊因為我聽日飛啦，所以就我都唔喺香港3個月啦嚟緊。哇！係啊，好彩我見到你。感謝讚美主。好啦，今日係咪俾我自己撳啊？好啊，自己嚟係。嚇，咁啊，今日我哋開始有祈禱先。係啊，最感謝你讚美你，因為你係真神啊！神啊，你係昔在今在以後永在嘅主。神啊，你到而家都冇改變，你係冇改變嘅影兒。神啊，你昨日行神蹟，今日都行神蹟，將來都行神蹟。主，因為你係榮耀嘅主，主我哋咧歡迎你。神多謝你俾我哋認識你。我哋承認我哋好軟弱，但係你係剛強嘅。我哋承認我哋好多都唔得，但係你係能夠使我哋可以能夠你能夠行神蹟嘅。主要我哋係貧窮嘅，但係你使我哋富足。主要我哋咧係有病嘅，但係你全然醫治我哋。神啊，將今日嘅咧教導都交俾你，神今日嘅妥拉都交俾你，願你親自咧彰顯你自己嘅榮耀，彰顯你嘅作為，彰顯你嘅同在，你親自教導我哋認識你嘅真理，讓我哋唔單止真係咧係聽你嘅話語，俾我哋真係行你嘅話語，俾我哋真係見到你，俾我哋咧經歷你嘅同在，你嘅能力，你嘅榮耀，祝你祝福高門女兒，祝福以下時間高門眾弟兄姊妹，賜予我哋每一個咧能聽嘅耳，受教嘅心，讓我哋有力嘅行出你嘅話語，不再喺軟弱裏邊，賜我哋喜樂去面對好多挑戰。多謝主，奉耶穌名求，阿門，哈利路亞。嗱，其實咧今個禮拜嘅堂啦就講緊葉忒羅。葉忒羅即係你發覺猶太人嘅咧即係妥拉咧，就每段經文咧就係開始嗰個字咧就講呢個主題啦。但係今日咧我就唔會講葉忒羅嘅，但係佢題目即係經文咧就18章，出埃及記18章至到20章啦。咁我就會講咧今週講就係神嘅榮耀為主題啦，就係出埃及記19章1至12節。神嘅榮耀你要諗到咩啊？你哋大家會諗啲咩啊？咩叫神嘅榮耀啊？榮耀係咪難唔難㗎？難唔難捉摸㗎？其實你發覺睇聖經裏邊好多榮耀啊嘛，大把榮耀啦，哇！結果成本聖經都係充滿榮耀嘅。咁點解我哋點樣拿捏呢個榮耀咧？你要諗咯喎，我哋每一個信徒都要諗呢樣嘢喎。咁嗱，你而家翻嚟呢個叫咩？榮耀事工喎，係咪？你要榮耀之家教會喎。咁你翻嚟呢度，你要拿捏咩叫榮耀啊？咩叫榮耀之家教會喎？好緊要啊！如果唔係你翻嚟啲教會都唔知點咩叫榮耀之家，又唔知咩叫榮耀事工，咁你哋當你認識咁耐啦，你覺得咩叫榮耀啊 ？OK， 試下講下咩叫榮耀啊？我特別講係神嘅榮耀，神的榮耀係點樣咧？咁你發覺榮耀事工咧就係叫咧，如果你聽中文嘅時候 God's Glory Ministry 就 God's Glory 即係神嘅榮耀啦。中文咧你睇唔到嘅，你留意下，如果你出串睇晒 God's Glory 即係神的榮耀。咁你但係你會講個招係咪神的榮耀事工嘛，係咪？咁其實我就叫榮耀事工啦。咁咧其實希伯來文咧就 kavod 就係咧就係 glory 即係 honour 啦，就真係榮耀或者尊榮啦。Shekinah 咧就講神嘅彰顯佢嘅即係神聖嘅同在啦。其實都係榮耀 Shekinah glory 嘛，成日都肯咁樣講嘛。咁所以呢個係聖經講啦。咁榮耀其實成本聖經好多個榮耀。係咪多得好緊要？如果你想知得更加深嘅話咧，鼓勵你哋咧翻嚟都 search 榮耀兩個字，你睇由創世記去啟示錄睇榮耀係非常之多，咁你可能會更加拿捏到。咁當然今日我唔會講晒啦，成本聖經咁多榮耀，係咪神嘅榮耀？自古即係到昔在今在以後永在嘛，神係榮耀嘅，哇，好勁嘅榮耀。我哋點樣講咧？我哋講今日主要講兩樣嘢啦 ，OK？以色列嘅神嘅榮耀，你知唔知㗎？有冇人知㗎？唔知。嗱，當你睇翻以色列嘅時候，你覺得以色列哇咁差㗎，跌少啊，都係以大欺小係乜啊？咁點解啲神都話以色列佢嘅榮耀咧？如果你記得睇完經文嘅話咧，覺得以色列人咧神話鬧佢，哇！你侮辱我個名，但係我要為咗我嘅榮耀，我榮耀我自己。最緊耶穌講嘅，即係睇舊嘅聖經講過啊。
係嘛？所以以色列人其實都唔係做得好好嗰陣，其實，但係神都要榮耀佢自己喎。但係神話以色列係個榮耀喎，係咪？咁所以你嗱，其實我點解講呢個榮耀事工咧？就因為以色列係神嘅榮耀，我要做以色列嘅事工，所以叫榮耀事工。咁我加埋我個名叫 Gloria， 你知唔知 Gloria 咩文嚟㗎？知唔知啊？有冇人知啊？唔知啊？錯，有冇人知？真唔知 Gloria？ 拉丁文啊，拉丁文 Gloria 就係咧拉丁文叫榮耀歸俾神，就 Gloria 係呢個係拉丁文嚟嘅，唔係希臘文 ，OK？ 咁咧嗱，我最後先知嘅咧，因為有個弟兄啊 David Wong 嘅就係咧話，你哋所啱啊，即係我哋啊榮耀事工啱啊，你關心窮人啱嘅。原來關心同係神嘅榮耀嚇，我唔知喎。你哋知唔知呢樣嘢？我唔知喎。我要問下邊段經文先未揾到。原來關心窮人係神嘅榮耀。哇！我冇諗過，我就諗住以色列係神嘅榮耀啫。所以講呢個榮耀事工喎。咁話哇！你哋關心窮人啊？你相信神嘅榮耀係咩？咁我真係感謝主，原來真係即係神要我疫情嘅時候先開始關心窮人，之前冇嘅。除咗關心以色列窮人之外，或者報道會之外咧，就自情嘅時候先開始啦。咁我就講啦，嗱呢個嘅以色列神嘅榮耀啦，你發諗嗱呢個以賽亞書49章13節啦。嗱，我使我嘅公義臨近啦，必不遠離嘅，我救恩必不遲延嘅，我要為以色列我嘅榮耀嗱，以色列咪神嘅榮耀咯。講得好清楚，以色列就係神嘅榮耀啊 ，OK。雖然好多人鬧以色列，其實而家自從以哈之大班人鬧啊，我本來愛以色列嘅教會都唔愛以色列啦，不為以色列禱告啊，都唔禱告啦，甚至乎本來請以色列啲人嚟講道嘅，都唔請啦，咁真係大劑啦真係。所以咧，嗱大陸神話所以以色列咁幾差都好，以色列都係神嘅榮耀 ，OK。我的榮耀係神講嘅，在錫安啊施行救恩，所以神要喺錫安施行救恩。跟住咯，以賽亞書49章3節喎，對我講啦，你係我嘅僕人，以色列，我必因你得榮耀。哇，因以色列得榮耀，咁即係神好睇得起以色列喎。仲要咁多人批評佢，咁多人睇唔起佢，咁多人攻擊佢，哇！但以色列嘅神榮耀，今日當然我就唔會講以色列，因為成日都講以色列，大家唔嚇，我就講今日經文先啦。講神嘅榮耀由呢個開始。出去記19章，我哋點樣睇到神嘅榮耀咧？我哋一齊嚟讀啊！預備起，以色列人出埃及地以後，冇了3個月的那一天，就來到西奈的曠野。他們離了利非地，來到西奈的曠野，就在那裏的山下安營。摩西到神那裏，耶和華從山上呼喚他說：你要這樣告訴雅各家，曉諭以色列人說：我向埃及人所行的事，你們都看見了，且我見我如鷹將你們背在翅膀上帶來歸我。如今你們若實在聽從我的話，遵守我的約，就要在萬民中作屬我的子民，因為全地都是我的。你們要歸我作祭司的國度，為聖潔的國民。這些話你要告訴以色列人。摩西去召了民間的長老來，將耶和華所吩咐他的話，都在他們面前陳明。百姓都同聲回答說：凡耶和華所說的，我都要遵行。摩西就將百姓的話回覆耶和華。耶和華對摩西說：我要在密雲中臨到你那裏，叫百姓在我與你說話的時候可以聽見，也可以永遠信你了。於是摩西將百姓的話奏告耶和華。繼續咯，耶和華又對摩西說：你往百姓那裏去，叫他們今天明天自潔，又叫他們洗衣服。到第3天要預備好了，因為第3天耶和華要在眾百姓眼前降臨在西奈山上。你要在山的四圍給百姓定界限，說：你們當謹慎，不可上山去，也不可摸山的邊界。凡摸這山的，必要治死他。
不可用手摸它，必用石頭打死，或用箭石頭。無論是人是牲畜，都不得活。到角聲拖長的時候，他們才可到山間來。摩西下山往百姓那裏去，叫他們自潔，他們就洗衣服。他們對百姓說：到第3天要預備好了，不可親近女人。到了第3天早晨，在山上有雷光、閃電和密雲，並且角聲甚大，營中的百姓盡都發顫。摩西率領百姓出迎接神，都站在山下。西乃全山冒煙，因為耶和華在山中降於山上，山的煙氣上騰，如燒窯一般。遍山大大地震動，角聲漸漸地高而又高。摩西就說話，神有聲音回答他。耶和華降臨在西乃山頂，耶和華召摩西上山頂，摩西就上去。耶和華對摩西說：你下去囑咐百姓，不可闖過來到我面前觀看，恐怕他們有多人死亡，又叫親近我的祭司自潔，恐怕我忽然來在谷息殺他們。係啦，呢度經文咧就係今日要講嘅啦嚇。咁你發覺咧，當時以色列人咧，即係因為我哋講妥拉啦，就離開埃及啦，就啱啱講啱啱以色列人出埃及就冇咗3個月啦。嗰日咧就嚟到西乃山嘅曠野啦。咁咧就離非定啦，嚟到西乃嘅曠野咧就係喺嗰度行安營啦。咁咧你哋知唔知西乃山邊度？你知唔知啊？你話唔知？好多時傳統咧就覺得係埃及，我都去過，但我覺得唔似，冇可能。有冇去過？你有冇去過西乃山啊？冇人去過啊！埃及喎，西乃山好出。嗰時我帶團去2次啦，我第一次去都覺得唔係啦，因為你揸車好遠，坐好遠上山，跟住騎駱駝上去。咁你如果你帶成200幾個以色列人，大老少都有，你何來咁老都上到山？哇！我哋上得幾辛苦啊！我要騎駱駝上山嘅，跟住又騎駱駝落山。如果唔騎，哇！成腳軟到，哇！你200萬人點可能咁樣上呢個山啊？我就覺得嗰個山唔係嘅，嗰個旅遊景點嚟啫，埃及一個。OK， 我就冇 show 俾你哋，或者嗰個地圖啦。咁咩啊？係啦，有 show 啊！呢個就以前咧。即係而家傳統咧，就覺得呢度西乃山啦，因為我去旅行就係呢個啦嚇。咁咧其實咧，當我去嘅時候，我覺得呢個唔係咯，呢個唔係㗎嚇。OK，咁咧其實好多年前我啱啱開始榮耀事工嘅時候咧，咁有個叫 Ron 嘅，就美國嘅探險家，佢咧就揾到約櫃啦，揾到挪亞方舟嘅地方啦，揾到西乃山啦。咁咧咁而家好多人都信佢講嘅啦。OK，嗰陣時我講嘅時候冇乜人信到期嚇。咁咧就西乃山咧，而家大概我都認為係啱嘅，就呢度南塞啦，咁啊去啦，咁啊就去到呢度啦，然後咁你過紅海啦 ，OK， 咁咧即係呢度啦，咁啊係嚟到呢度啦，離非定啦 ，OK， 就嚟到西乃山啦，就呢度呢個附近。其實呢個地方你知唔知似邊度啊？呢個地係咧就呢度係咁樣啦，即係山嘅下，咁下底有平原嘛，嚇有就平，因為嗰度根本就冇平原。我去到旅行嘅時候，嗰度即係埃及嗰度係冇平原嘅 ，OK。咁呢度有平原啦，嚇 OK。咁你發覺咧，呢個地方咧就係沙地阿拉伯。咁咧就咧，你發覺就見到呢個石頭，係啲石頭咧流水啊。係啊，因為你去埃及嗰陣時冇呢個石頭㗎，咁啊有泉水流出嚟擊打石頭。係啦，嗰度有個石頭呢嚿嘅，喺沙地阿拉伯。咁最近而家啲人帶團啊，我兩日有去喎。係啊，就去啊！最近而家多人信啊！早期我嗰陣時唔去得嘛，好想去㗎，但而家去得啦。但係唔知存幾錢嚇 ，OK。咁所以咧，咦咁少個就原來俾咗你哋。咁你發覺咧，因為我就冇delete 咗啲圖啦。本嚟咧，如果你留意嘅話咧，其實啲山係黑色嘅，因為燒窯嘛，即係頭先咪話喺神降臨嘅時候咧，係啊咧就燒喺山上冒煙嘛。咁你發覺嗰陣時咧，我睇嗰個美國嗰個探險家，我其實有打要揾翻啲 video， 或者你上 YouTube 都睇到㗎。咁山上真係黑掹掹嘅喎，山頂喎，即係因為好似神降臨咪燒嘛。頭先讀個經文，哇燒到所以你發覺好得意喎，山頂黑掹掹，即係燒過咯。山下唔黑嘅喎，
咁 exactly 我哋頭先讀嘅經文咯。咁因為呢個影得唔係咁好，即係咧就唔睇唔到黑色啦，大少少啦 OK 嚇就係呢度啦，就係呢個嘅西蘭嘅曠野啦 OK。咁咧咁啊神就將以色列人咧背喺箭旁上啦嗱，咁咧就即係神就叫佢即係摩西到神嗰度咧，神就呼籲佢啦講啦，你要同雅各家以色列人講啦嗱，我向埃及人所行嘅事啦，你哋都睇到啦。而且我睇到我咧如鷹嘅將你哋背喺翅膀上帶嚟歸神啦。其實當你嚟埃及以色列人嘅時候咧，即係神就講10災啦。其實睇到神做神蹟嘅，因為神嘅榮耀咯，真實嘅神呢個已經榮耀嚟嘅已經。神做呢個神蹟係用10災嚟用法老放人，就好似神將以色列人去孭住飛。離開埃及冇可能離開，因為廉價勞工嘛，點俾你走啫？冇可能嘅事。咁啊神咧就好似鷹咁咩以色列人飛啦，帶嚟歸俾神啦。OK， 好清楚亦形容呢段經文啦。咁咧，所以你要思念神嘅拯救咧，以色列人即係佢成日都，所以成日每年都過逾節啦，思念神嘅拯救啦。我哋希望都祈禱我哋應該係4月1號就有逾節晚餐啦，喺一間酒店嘅呢個嘅餐廳啦。睇下神帶你係咪真係成事先啦 ？OK， 咁我哋其實都要即係逾節咧，思念神嘅救恩啦。其實以色列人咧都會每年過逾節諗呢件事啦嚇。我希望大家都時刻諗神啊拯救啦嚇，我脫離即係神救以色列人脫離奴僕啦，又自由啦，同埋神都救我哋咧脫離我哋嘅罪啦嚇。咁所以咧神啊對佢所拯救嘅民都有要求嘅，就話。如今你若實在聽從我話，其實對我哋講係咪實在聽？你覺得你聽幾多咧？係咪真係實在聽神嘅話咧？然後遵守我嘅約咧，就要咧。當你咁聽同埋遵守嘅時候咧，就喺萬民當中作咩啊？屬神嘅子民喎，屬神嘅子民尊唔尊貴㗎？大家，你覺得你尊唔尊貴就覺得頭得壓濕濕㗎？你覺得我好自卑唔及人㗎？哇！你舉手，你覺得你好自卑唔及人嘅舉手？冇啊，即係大家覺得好尊貴係嘛？咁你覺得尊貴，你要活出尊貴㗎咯喎！即係你唔好以為你唔好諗住你有錢先係尊貴，你冇錢都係尊貴，你身份就係尊貴嘛？你知唔知㗎？大家，你冇錢都尊貴，因為你身份係神贖回你嘛，用生命買贖你嘛，所以我哋又冇錢。都係尊貴嘅，你相信自己係尊貴又屬神嘅子民，哇！你屬神子民好尊貴㗎，你要知道你好尊貴，唔好成日覺得你自己好窮啊，好慘啊，唔好啊！我哋尊貴嘅，我哋好開心嘅，OK？因為咧全地都係神㗎嘛，所以神咗我哋，你要歸我作祭司嗰度，作為聖潔嘅國民。呢啲説話講俾以色列，其實唔單止以色列嘅，其實喺呢個嘅彼得前書嘅講之下，都話我哋要成為聖潔嚇。即係歸神嘛，聖嘅國度嘛嚇，呢個我就冇 call 新約聖經出嚟。但其實呢套聖經新約聖經都有講嘅 OK。你要相信你係神對我哋有要求啦 OK。咁所以咧，當神咁講嘅時候咧，摩西就轉達俾以色列人喎，就召啲長老嚟啦，就將耶和華所講嘅説話就陳明講出嚟啦。呢個5大訴求啦嚇，呢個5大訴求啦，講俾咧呢個長老聽啦。嗱，呢個咩5大訴求咧？就聽從神嘅話啦，聽。同埋行啦，第一訴求啦，神嘅訴求，跟住遵守啦，守啊 keep 住啊，即係唔係做一次啊，不斷嘅做啊，守住神嘅約啦，神嘅咩約啦，咁啊你就屬於神嘅子民啦，咁啊就祭司嘅角度啦，即係聖潔嘅國民啦，呢個神係對以色列人嘅要求啊，同樣對我哋嘅要求 ，OK， 所以你要知道你嘅神對你嘅要求，咁啊百姓點會回應啊？就話咧，凡耶和華所講嘅我都遵行。咁啊，摩西就對百姓將百姓嘅説話回答耶和華啦。咁以色列人講，即係我都遵行啲咩啊？就 Yes I do。其實咧喺西奈山佢3個月之後咧喺西奈山咧嗰個約咧嘅時候咧，猶太人當係個婚禮啊，係神同佢結婚，即係結婚咪講話 Yes I do 嘅，我願意嘛係咪先嗱？係咪先？我願意。所以咧你發覺咧。其實啱啱過3個月之後咧，啱啱就喺西奈山嘅時候咧，係其實5旬節。5旬節咧，猶太人咧無論男女都着白色衫嘅，戴花環嘅。咁因為婚禮嘛，同神結婚啊，咁我願意，凡耶和華所講嘅，我都咩啊？遵行嘅即係話，即係 Yes I do， 係咪？即係結婚嘛 ，Yes I do， 係咪？就咁啦。所以咧就其實係婚禮嚟嘅 ，OK。婚禮有榮耀嘅大家。
其實好靚㗎，婚禮係咪？同神結婚嘅話更加榮耀啦，係嘛？係嘛？所以咧，其中一個榮耀其實好多榮耀嘅時候，我講笑其實，OK？所以我點解講今日經即係主題榮耀咧？嗱，咁啊神咧就讓以色列咧就尊重摩西啦，即係因為咧你發覺咧，如果以色列唔尊重摩西嘅話咧，好難搞，點樣行曠野咧？我叫你行呢邊行嗰度，咁點教咧？咁咧就喺呢度神講啦，耶和華咧對摩西講啦，我喺密雲當中咧臨到你嗰度嘅時候咧。叫百姓與我在我咧同埋你講説話嘅時候，可以聽見啊，就可以永遠信你啦！哇，幾好啊真係！於是你摩西將咧即係將百姓嘅話咧就即係就告咧嘢話，咁即係神親自同佢講，我揀你㗎啦，等人信你啦 ，OK？ 咁咧嗱，咁就摩西就同啲百姓講話，你預備咯喎嗱。其實摩西其實呢個耶和華同摩西講先嘅，話耶和華咧就同摩西講啦，嗱你往百姓嗰度去啦，叫你今日、明日自潔洗衫，叫你洗衫，到第三日就預備好啦，即係見神之前咩？要預備嘅喎，你嚟嘅見神有冇預備㗎？安息日我哋要預備嘅喎 ，OK？ 但係發覺有啲教會咧，返教會咧佢哋會着得好靚，但有啲教會咧就有 casual 着拖鞋踢拖啊，即係牛仔褲啊。即係有啲咧就好預備嘅，着得好靚㗎，所以咧我都要着得靚㗎。嗱，所以我講就咪要星期五着白色 Mary 着得靚咯，白色辛苦嘛白色。咁你發覺猶太人咧安息日着得好靚嘅喎，你佢嘅意思係咩啊？未，佢着得好靚㗎，佢哋咧一家大細着得好靚就係做會堂啦 ，OK？ 即係你要預備好啦。預備好就因為第三日咧，耶和華咧就喺眾百姓眼前咧降臨啊喺西奈山上啦，降臨啊 OK 嚇，咁咧就咧頭先講個山就西奈山啦。咁嗱佢就話你哋要喺山嘅周圍給百姓為疆界啦，就要唔准亂咁嚟啦。講啦要謹慎，話去到神面前要謹慎，唔可以上山，亦都唔可以摸山嘅邊界，凡摸嘅就點啊？要打死啊！要致死啊！所以因為神係聖潔嘅，所以咧有 boundary 嘅。所以我哋咧要敬喺個神面前，真係有 boundary。我哋要尊敬神。我成日都覺得咧，點解我哋基督徒咧對神冇回教啊、猶太教咁尊敬神？你覺唔覺得㗎？嚇！人哋真係好尊敬嘅喎，雖然佢拜回教啲唔係真嘅，但係佢真係哇有5次跪低到祈禱喎。好尊敬喎，猶太教都係好尊敬喎，其實係咁祈禱咁啊，其實，但我哋咧就爭啲，其實我都覺得，所以我哋要反省，所以咧我哋要謹慎，唔好亂咁嚟啊，喺到神面前，所以咧即係要自潔啊！如果唔係我哋唔聖潔咧，就會擊殺嘅，呢個就係舊嘅聖經都講得好清楚。但係唔代表新約係去求其，我哋嚟到神面前都要恭敬嘅、自潔嘅，亦都要覆蓋嘅去到神面前，我哋都需要咯。敬拜亦都專心去敬拜主嚇。咁啊，所以咧就咧係咁咧就成日話喺百姓面前降臨喺西奈山啦，自潔三天啦，劃定界線啦，唔可以上山啦，唔可以摸山啦，凡摸就要死啦。OK， 跟住咧唔好摸佢啦，落摸就用石頭打死啦，用箭射透啦，無論係人、牲畜都唔可以活嚇。到咩啊？直到有一個信號啦，就角聲拖長啦。即係如果跟我吹角嘅時候，我會講呢啲嘛。原來我哋見神之前有咩息怒咧？就係聽到角聲啊，就拖長。點解要咧？我哋要崇拜又好做嘅時候咧，開始嘅時候吹角，我哋認罪先，吹角就係嗰signal，即係個信號就哇就可以見神啦。你要認見神啦，好緊要嚇。咁咧，所以咁啊就講清楚啦。咁摩西就聽到神嘅指示之後咧，就落山啦，同百姓講啦：你哋要自己啦，洗衫啦。對百姓講3日啦，要預備好啦，唔好似親近女人。咁呢個摩西加嘅 ，OK。咁唔好摸山啦，要石頭打死啦，直到角聲拖長啦，先可以嚟到啦。個 signal 嚟角聲。咁其實吹角緊要，吹角咧，其實聖經講嘅，有啲叫做靈恩啊吹角，其實唔係聖經講，就吹角就即係預備好之後咧，就迎見神嘛，好重要啊！迎見神，西奈山第一次見角聲就喺呢度咯，呢段經文見到咯。呢個神真係降臨喎！嗰日第3日咯喎，16節。到咗第3日嘅早上啦，山上有雷轟、閃電、密雲，並且呢角聲甚大啦，好大聲，營中嘅百姓咧盡都發顫，哇好驚哇！哇！如果你見到雷轟啊、閃電啊、密雲啊，好大聲角聲，其實唔係人吹嘅，天使吹好大聲嘛。咁如果你哇你
其實好驚，應該震抖，應該好驚啦，係咪？咁啊跟住喎，咁摩西就率領百姓一齊嚟出嚟迎啦，去迎接神啦，就站喺山下啦，因為佢哋駐紮嘅時候係12支派嘛，圍住噶嘛，係咪？圍住嗰個會幕啊嘛，咁我要出營咯，即係因為周圍圍住啲山咯，下山咯嚇，咁啊先有平地啦中間，咁咧西奈全山就冇煙啊，山就冇煙啊，所以你發覺你見咧山上黑掹掹嘅，因為冇煙咪燒咗啊 ，OK， 跟住咧就因為又話咧喺山中咧即係咧又話喺咧火中咧降臨於山上啦，喺火裏邊喺山上，所以點解喺沙地阿拉伯嗰啲山咧黑掹掹嘅山頂？有機會到我哋去啊沙地阿拉伯，一齊去下，我未去過，我都想去。OK， 咁咧就有煙㗎。OK， 係咪山上嘅煙氣就上騰啦？燒窯一般啊，即係咩叫燒窯？即係燒啲器皿嗰啲瓦器，咪燒到好勁咯，咪燒到黑晒咯。燒窯一般啦，片山大震動喎，哇震動，咁啊角聲啊，漸漸高又高，嘟嘟嘟嘟嘟嘟，咁啊真係好勁啊嚇！就呢啲係因為你冇錄音嘛，你得想像嘅就其實我咪教出一個咁教咯，因為角聲又拖長啦，又高啦，咁啊神咧就有説話啦，即係摩西就講説話啦，咁神又回答佢咯喎，係咪？即係同你講説話咯喎 ，OK， 咁啊就呢個就係呢個好睇到神嘅榮耀咯，神嘅榮耀臨到成個以色列民。成個以色列民係見到神，其實你發覺咁耐以嚟咧，都係神面對面見到摩西，係咪？未見以色列人噶嘛？呢個第一次神要見以色列人，咁啊帶住佢個榮耀，佢嘅同在，角聲、火、閃電、雷轟，其實好震撼。其實呢個係神嘅榮耀咯，神要臨到讓以色列人咧聽過神嘅作為十災啦。未見過神係咪？知道發生好多神蹟奇事，唯有摩西面對未見神。但係到咧呢段時間西奈山嘅時候咧，神係願意佢要見全部嘅以色列民，所以咧就會更大嘅榮耀嘅臨到，火燒窯一般，雷轟閃電喺當中，密雲喺當中。其實當時個氣勢其實，如果你愛神咧，其實好開心喎！哇，好勁啊！犀利啊！好犀利，好犀利！如果你驚啊，哎呀，冇嚟啊！哎呀，我唔想見啊，我驚死！咪睇下你咩反應咯？你會咩反應嘅大家？嚇、啊！你想唔想見㗎？你就哎呀，冇嚟啦，冇嚟！哎呀，好驚！你會點㗎？你哋嚇？各位冇反應點解？啊，講到我有反應，你有反應先。哎呀，我驚啊！咪講咯。哎呀，唔係，我中意啊我。你起碼答下我嘛，中意定驚你答我嘛 ？OK。咁你咁含蓄嘅嘛？唔係㗎嘛？係咪先？啱啊！而家神又講説話啦，OK 嚇。咁其實咧，發覺咧，當你睇落去嘅時候咧，其實以色列民咧話：哎呀，我唔想見到神啊！喂，摩西，你同神講就得㗎，知唔知㗎？你睇落去就係㗎，你係啊！哎呀，我唔見啊！你摩西，你同神講得，咁梗係唔好咁講啦！你想好似以色列咁講，定係想話冇啦？我都想見神啊！嚇，你哋點啊？我都驚見神，因為覺得自己做得唔好咁。我你見神即刻俾人即神擊殺，所以就唔想食啦，係咪？冇面見佢。咩冇面啫？嗱，其實我哋嘅成功與否咧，唔係我哋做啲乜嘢，真係嘅，就係呢個身份神揀咗我哋，因為你肯信咯。係啊，你嗰個都係似摩西咩冇啦，係嘛？咁你只係聽話，就算你做一個掃地嘅，都冇面實現神啫，唔會啦嘛，係嘛？我哋個個係尊貴噶嘛，一齊拯救噶嘛，個心係唔同嘅，唔使個個做摩西嘅。邊個想做摩西舉手？你唔想？你唔想？跟住有3個想做摩西，就得3個啫。喂，摩西好大代價，同你講。哇，好大代價㗎。係啊，所以咧，你話你唔緊要話你唔可以做，你唔係個做摩西嘅，即係好多歌我都話。即係有啲咩亞倫會議都得㗎，抬住佢啊！喂，即係你可以做啲約書亞又得啫，買利亞又得啫，冇問題㗎。OK，咁所以嗱，你發覺呢啲係好即係今個禮拜嘅堂啦。我覺得呢段經文咧係會帶出神嘅榮耀，係好宏偉。神喺以色列民喺度彰顯自己嘅榮耀。雖然以色列人見到係10災啦，但係未見過佢，話跟住親自見到嘅時候咧，嗰個榮耀係大都好緊要。
好緊要嚇。所以我就嚇，其實呢段經文係講緊婚禮，佢哋結婚好轟動、轟轟烈嘅婚禮物，哇！即係係轟烈，就立約，即係結婚。如果就算你冇想象咧，當耶穌翻嚟嘅時候，同我哋行婚禮嘅時候咧，你有冇諗過點㗎？點解你其實新約聖經都講緊耶穌翻嚟娶新婦㗎嘛？係咪？但係你發覺佢哋神話，佢哋見神之前做咩啊？預備好自己㗎嘛，自潔㗎嘛。耶穌話翻嚟嘅時候娶新婦都要咩啊？要我哋自潔嘛，無玷污、皺紋等類嘅病嘅，我哋要見神嘅，我哋係新婦嘛。咁我哋要做新婦啫，冇叫你做摩西，啱唔啱先？咁啊就係摩西先俾耶穌嘈到，唔係喎，佢叫我哋做新婦，你想我做新婦先？哎，各位，你知咩叫新婦啊？冇新婦做嘢啲新婦，新婦係身體咧，新娘。婦新係新娘嘅新嘅新，婦係婦人嘅婦，即係弟兄都係新婦嚟嘅。咁做新婦咧，唔係做摩西喎。OK， 做新婦咧就做有啲咩做啊？嚇？順服就係咧，其實最緊要自潔啫嘛。Holiness 啊 ，holy 啊 ，holy unto God 啊。你發覺神都要我哋聖潔、聖潔、聖潔。聖潔包括咩啊？你嘅思想啦，你嘅嘴啦、唇啦講啲嘢啦，你嘅心啦、好緊要啊！你話想做好多嘢，似摩西，但係你呢度又唔乾淨，個口又唔乾淨，個心又唔乾淨，點樣做聖嘅辛苦啊？你第一步就係3樣乾淨先啦，思想乾淨，心啊乾淨，口啊乾淨先啦。呢個係基本入門啊，辛苦無玷污，即係神係要呢啲嘅咋，唔係要你個都做摩西唔使㗎 ，OK？ 所以咧，你發覺係叫你自己啫嘛，係咪？所以咧，其實係好低門檻啫，其實低唔低啫？就需要低啫，係嘛？都做唔到我就大劑喎，我成日同我隻鬼傾偈，知唔知？我成日同惡仔傾偈 ，OK？ 我哋同神傾嗰啲偈。我做啲咪唔得就放心嘅，我就想講咧，呢段經文神嘅榮耀嚇，咁咧就係以賽亞書6章1至5節，咁你發覺咧呢段經文我哋成日唱㗎啦，係咪？即係呢段經文係咪？我哋一齊讀咯喎，預備起。當烏西亞王崩的那年，我見主坐在高高的寶座上，他的衣裳垂下，遮滿聖殿，其上有撒拉弗侍立，各有6個翅膀。有2個翅膀遮面，2個翅膀遮腳，2個翅膀飛翔，彼此呼喊說：聖哉，聖哉，聖哉！萬軍之耶和華，他的榮耀充滿全地。我喺度先，你發覺咧，好多時見到神嘅榮耀咧，特別你要見到嘅時候咧，係災難嘅時候。嗱，呢段時間係咩啊？駕崩啦，同埋咧佢就嚟聖殿被毀啊、被擄啊。以色列人咁咧，但係當嗰個時候咧，哎呀，佢會見到咧呢個咧，哇！我見到主坐喺高高嘅寶座，雖然咧以色列人做得唔好啦，拜偶像啦，即係猶太人啦，咁但係以賽亞先知就見到，因為以賽亞都勸諫噶嘛，以賽亞先知就見到主咧就坐喺高高嘅寶座上，佢衣裳咧垂下啦，垂喺天上垂下啦，遮滿聖殿啦，其實有撒拉弗啦，即係咧。基路伯啦，有6個翅膀啦，2個遮臉，2個遮腳，2個飛翔啦。彼此呼喊着聖哉，聖哉，聖哉！萬軍之耶和華，佢嘅榮光充滿全地。即係其實你發覺咧，嗱我就開始諗，點解我哋好多時我哋嘅安逸嘅時候咧，你發覺你見唔到神嘅榮耀，因為你靠自己啊嘛。好多嘢都好好啊，賴牌嘅，我即係啲嘢即係即係梗係有噶啦。你發覺係當呢個神嘅榮耀出現係喺猶太人最艱難嘅時候啊。見到啊，嗰個先係盼望。好多時我哋咧順境嘅時候咧覺得靠自己啦，你會唔會見到神嘅喎？當你有困難嘅時候，你去呼求嘅時候，你會見到神嘅喎。就呢個就係你發覺你留意你人生，你覺得你幾時見到神？你覺得你艱難嘅時候見到神啦，你覺得順嘅時候見到神啊？大家，你幾時嚇？逆境係都見神啊？唔係冇錯，知唔知我哋逆境先見到神，順境見唔到神咧？知唔知㗎？冇路行啊！冇咯。OK，
其實咧神成日都喺度㗎啦，不過咧你就逆境順嘅時候你都唔會求佢咯，咪自己亂咁揮霍啊，亂咁用錢啊，亂咁做乜乜乜。但當你逆境嘅時候咧，哎呀神我唔掂啦，呼求你啊呼求你，咁你越呼求神嘅時候咪見到神咯，係嘛？當你有嘅時候你唔會呼求神，我呢份有啦嘛。其實係因為其實神唔係唔喺度，但係咧你係見唔到啫。但係當你逆境嘅時候，你更呼求嘅時候咧，咁啊神咪俾你見到咯。所以你發覺咧係啊喺逆境嘅時候咧，你都見到神就得大劑啦，咁樣，其實神時就喺度噶啦嚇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咧你發呢段經文咧就係又係喺逆境嘅時候見到神嘅榮耀嚇。見到神嘅榮耀，好多時都係嘅。其實我就係因為逆境嘅時候咧，就疫情嘅時候咧，就做窮人工作。原來做窮人工作係神嘅榮耀，係多謝主。咁所以咧，你發覺咧，當你逆境嘅時候咧，都係感謝神，希望你見到神，見到神嘅榮耀，神嘅同在。所以呢個對大家好大鼓勵。就嚟緊咧，會唔會好大困難咧？我又唔知啦。呢個世界都係㗎啦。咁咧，好多人都講話咧，即係俄烏戰爭打4年啦，而家打到好冷啦嚇。咁其實你睇翻新聞嘅時候，其實你覺得美國啊、歐盟啊都想中國打啦嚇，即係我唔知你睇唔睇到啦。有啲人就話其實會打仗啦，有啲大陸領事會就儲糧啦，有啲人就會嚟打仗啦。咁最近咧，我就比較留意國內啲新聞，就覺得佢哋內鬥啦，佢哋姓張嗰個副司令係啦，張有俠啦，就俾人拉咗啦，已經又內亂啦，又話而家得一個話事啦，咁會唔會打？或又話佢會打啦。咁 anyway。即係咧，就係當然好多人企都唔打啦嚇。其實會唔會因為有一班人都好想打嘅時候咧，咁即係其實我哋係咪要做啲嘢咧？當我睇翻俄烏戰爭，其實俄羅斯有東正教就信耶穌啦，烏克蘭又信耶穌嘅喎，咁點解搞成咁？佢哋冇祈禱咩？我就覺得奇怪。所以當我咁樣諗嘅時候，其實我就想呼籲大家，其實我哋太安逸啦，香港。你唔覺得嘅咩？你唔覺得安逸？喂，你唔使翻工有錢仲安逸，我有食，哇！你唔使翻工有得住，有得食仲安逸。你睇人哋打仗幾多人死？哇！你冇講笑啦你。香港算好安逸㗎啦，仲話唔係？咁你去到非洲仲慘啊！去到嗰啲信徒俾人殺啊！即係呢個回教國家要匿埋啊！而家伊朗都慘，好多俾人殺啦，起碼10萬人死咗啦已經。仲話我哋仲安逸，我哋起碼冇人殺先啦，係嘛？嚇！落街隨時阿七仔你都有嘢食啊，每日3。咪係啦，隨時落七仔啲嘢食啦，係嘛？仲安逸，哇！人哋冇得食添人哋。咁所以其實我哋發覺香港信徒咧係唔好知道即係嗰個情況危急㗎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咧就嚟緊咧2月20號去到3月31號咧就禁食40日。我哋每年都禁食40日㗎。我哋祈禱咧就係咧求神就指住你唔好由亞洲咧會打仗。其實佢哋 plan 咧想亞洲打仗，因為已經打到好冷啦嘛已經，而家爭大陸啲人想打佢啫嘛嚇。咁我哋要祈禱亞洲唔好有打仗，因為其實用緊日本啫嘛，日本都想打其實嚇。咁我哋祈禱咧中國唔好介入所有戰爭。如果係嘅話咧打得好冷嘅，香港都殺得好冷嘅同你講，而家武器都幾犀利，你睇上次炸都好勁啊，係嘛？有以色列俾人炸啦，甚至由加沙炸平晒啦。因為而家啲導彈好勁嘅其實，所以我估咧頂節目咧真係我哋開始有啲危機感。你有冇以為我哋唔會發生？好多人預言都會發生㗎。我問多幾個人都會打，有啲人就話唔打。咁當然我唔知啦，但係希望我哋都做一個祈禱禁食。我哋要禁食嘅，希望我哋禁食，我哋自潔先啦。我哋自己知道神做緊啲乜嘢，神要我哋咩預備好自己，我哋點樣企位，每個都好重要㗎，唔係淨係摩西重要，你哋都好重要㗎。喂，煮飯、抹地、掃地都好緊要㗎，一家人嚟㗎嘛，係咪先？咁神要你做呢樣，你做呢樣獎賞㗎啦，已經唔使做摩西㗎，個個都可以獎賞㗎，神大把獎。但係你做翻你嘅崗位，知唔知啊 Richard？係啊，我哋個都重要㗎，神買我哋翻嚟㗎嘛，尊貴嘅。所以其實我哋真係要知道神做啲乜嘢。究竟有啲人話打，大部分人去到就打會，有啲人就唔會打，咁唔知㗎噃。呢個世界，我記得咧，嗰時咧即係不過可能我同 Alex 講呢種情況，而家唔會咁嘅情況。嗰時咧美國南北戰嘅，
嚇。咁其實兩隊軍對對壘，其實冇人開槍喎，中間人開槍，咁咪兩個打起嚟咯。咁呢個中間人開槍啫，我意思就話有兩班人對壘，其實佢兩個都冇開槍，但有第三者嚟開始做啲嘢，你唔係一定開槍㗎，咁咪打起嚟咯。咁你唔知道中國啊、台灣啊、日本啊有冇人做啲嘢，咁然後打啦。咁所以我覺得我哋作為香港嘅弟兄姊妹，其實我哋見到俄烏戰爭打咁耐嘅時候，其實打到好爛就。即係覺得中國唔會同亞洲區唔會打仗咩？因為啲弟兄姊妹開始咧儲糧咧，有啲弟兄姊妹開始咧話發完咧就人哋都會打仗啦。我而家真係唔知道，我只能夠係叫大家即係預備好去禁食40日，希望我哋禁食我哋嘅靈甦醒，我哋叫醒自己，我哋都叫醒好多沉睡嘅教會嘅弟兄姊妹。其實你唔覺得香港好沉睡嘅咩？或者加拿大啊、美國啊，我唔知美國啦，我哋美國人睇到。咁加拿大我覺得係㗎，加拿大嗱有個加拿大牧師話：哎呀香港復興嘅香港，哇！加拿大就好難未復興嘅真係，我都希望係香港復興啊。OK， 咁所以咧我哋要更加要祈禱，讓咧最後大收割啊！如果我哋咧冇好啲祈禱預備到大收割嘅時候，點樣去迎接收割咧？就算你而家咩處境都唔緊要。我哋咧就要揾下諗下辦法，我哋點樣末日大收割，我哋有份，因為我哋唔要揾天上嘅錢嘛，我哋使有錢㗎喺地上，夠食得㗎啦，真係㗎，夠食得㗎啦，使乜有錢啫？你夠食開心咪得咯，有啲人唔開心嘅喎，有啲人話都好多喺睇，唔開就驚俾人綁架，又俾人搶啲錢啊，咁你咪開開心心生活咯，傳福音咯，你嘅獎賞喺天上啊嘛。所以咧，我哋就要咧歡迎大家嗱嚟緊要禁食嚇，2月20號開始係禁食40日，去到3月31號，4月1號就預住晚餐。咁你可以每日禁食一餐，或者禁食2餐，或者你咧流質，或者每日食一餐，就按照你嘅情況去禁食。但一定要祈禱，對付自己自潔，將自己啲兇惡啊〜呢啲即係容易嬲啊，啲脾性啊，即係容易猛憎啊，都要連根拔起嚇，然後真係改咯，真係要改聖潔嘛，聖經講嘅嘛，你點見神啊？第一樣係聖潔先啦。你成日都見你成日見惡者係嘛？你話成日見到惡者嘅嚇，成日都同佢傾偈，唔好成日讚七姐。我兩邊都俾佢扯到暈啊，大佬！咁我真係唔係神咯，神點會扯到你度暈咧？你又話七姐係扯你，你係搞到亂晒龍啊！點解七姐都會扯你？就兩邊扯到你就梗係唔會啦！你要潔淨自己，你讀晒聖經先，你就係讀聖經先，唔好話你同七姐講嘢，咁你真係有魔鬼攻你咯 ，OK？ 唔係啊，梗唔係啊！嗱。呢個已經係啦，已經。你係信耶穌定出七姐啊？我想問下你。我就俾佢哋拉扯咁咯。咁你教耶穌點俾拉扯？你捉住耶穌咪得咯，唔好理佢咪得咯，係嘛？你佢咪真係話佢好勁咯？你成日都話佢勁過耶穌咁點解？咁即係你拜緊佢咯？你講佢勁過耶穌就係你拜緊佢噶啦。跟耶穌最勁啦，唔啱係咪先？哇！你呢個要處理啊？呢個我講到好多次，你唔處理你點解見耶穌啊？好難見到耶穌喎，啱啊？點啊，兩姐？我都話我成日見到佢咯。你成日見到佢，你又見到七姐，咁點見到邊個啊？你係咪？兩個一齊見我都話。唔會㗎，唔會㗎。你要封住咧見魔鬼嘅眼睛，你就冇見到耶穌。呢聖經我話不見一人，只見邊個？耶穌嘛。你要見到兩個咪真係假？你真係見鬼咯。係啊，你要見就係見到耶穌。OK， 你同我拗聖經講，讀聖經唔該，唔好拗。OK， 我哋唔好拗，我哋讀聖經嗱。咁啊嗱，因為咧，因為呼喊嘅聲音咧，門檻嘅根基都震動啦，哇！電就充滿煙雲啦，又有煙雲啦嚇。咁咧，咁啊野神講，那時我講啦，禍哉我滅亡了，因為我咧係你最純不潔嘅，有住喺最純不潔嘅民當中。咁啊，所以咧，我哋咧要潔淨我哋嘴啊，好緊要啊！我哋嘴嗱呢啲講話，你同七姐都唔講得㗎。我就講耶穌，我邊我見唔到，所以佢搞我就見到耶穌。你要咁樣噶嘛？聖經都講就係見到耶穌，係咪？我哋口有權柄嘅，知唔知啊？所以實要潔淨嘅 ，OK？ 我哋咧嗱，我哋想你要回應啦。你點樣活出神嘅榮耀啦？其實神嘅榮耀全都有，點樣活出啦？你點樣活出？你問下自己
OK， 咁你而家有冇活應神嘅榮耀咧？如果你話有嘅話，你我諗住更加多咧，係咪？因為你要改變嘅，每年都有更新改變噶嘛。以至你能夠真係活現神嘅榮耀，你能夠活嘅話咧，就要真係聖潔先行先啦。然後神嘅説話聽同埋行啊，就係見到耶穌就見唔到七仔噶啦，你都唔聽又唔行，咁啊點樣啫？點樣聽得㗎？第一關都過唔到啦 ，OK 嚇。跟住第二關就係遵守神嘅約，話神同我哋有約嘛，係咪？呢個永約神咧就取我哋又話辛苦，我哋就要歸神啊嘛，係咪？屬神嘅子民。祭司嘅角度，聖潔國民嘛。當我哋聖潔嘅時候咧，行權柄嘅時候咧，你咪話加榮耀神咯。其實末世入邊，其實大家都要行神蹟嘅喎。你信唔信你係行神蹟㗎？呢咪趕佢咯，叫死人復活咯，信唔信㗎？耶穌叫我做嘅，唔係我叫㗎。耶穌咪叫我哋咁做。咁你有冇諗過你要行先？呢個時候就坐喺度翹咁信主咁多年幾廿年，冇啊，冇諗過，咁咪冇咯，係咪先？你冇諗過改變？醫病趕鬼係要更加要啦，係嘛？叫死人復活，咁咪操練咯。醫未好，繼續醫咯。我哋嗰日星期二膝頭哥痛，醫100成啦。行樓梯真係唔痛喎，咦真係唔痛喎。咁呢個咪操練神嘅榮耀、神嘅能力咯。或者我點解活出神嘅榮耀咧？呢個係你要選擇㗎。即係我哋講俾你聽，你唔做，成世都唔改，就冇人幫到你㗎啦。其實你要提升自己嘛，每年都要成聽成。因為當呢個末世咧。特別如果真係打仗嘅話，你點樣幫人哋？你唔第一個你唔驚先啦，第二個你就願意幫人先啦，係獻上自己先啦，好緊要嘅。其實我哋要同神嘅説話咧，遵守神嘅約，睇翻聖經嘅説話咧，你行咧好緊要。其實聖經講得好清楚啦，呢啲 side track 啲嘢唔聽㗎啦，唔使聽咁多啊。我哋就係跟住聖經行得，好唔好一齊祈禱？哎呀，主啊，你感謝你讚美你，成本聖經係充滿你嘅榮耀。其實我哋咧，即係行少少嘅咋，掂到少少嘅咋，未能夠咧完全咧經歷你嘅好大嘅榮耀。神你幫助我哋嘅主，幫助我哋點樣咧經歷你嘅榮耀，同埋我哋活認你嘅榮耀主。再幫助我哋即係竭力嘅聖潔，無論心思意念、嘴唇嘅潔淨。主你幫助我哋，因為我哋成日都要聖潔啊！你唔將你講埋啲衰嘢，你唔中意啊！神啊，你幫助我哋主，你唔中我哋有成日都有脾氣啊！主你話人嘅怒氣不能成就你嘅義，主你幫助我哋，主你讓我哋能夠真係咧成為咧你君主嘅祭司，聖潔嘅角度係屬你嘅子民，我哋活出嚟係似你樣式，代表你啊！主我點樣明白代表你嘅時候，你要帶著榮耀去見人嘅時候咧，我哋就要屬你嘅話語，屬你嘅作為，行出你嘅作為。就你話過，耶穌命令我哋就話咧，我哋要咧。去醫病趕鬼，叫死人復活，醫治大麻風。咁然後呢見證所傳嘅道，做呢啲行神蹟、醫病趕鬼叫死人復活、醫大麻風嘅目的係見證我哋所傳嘅道，見證耶穌嘅大能、耶穌嘅榮耀、耶穌嘅權能啊，耶穌嘅咧嘅真實啊！最你幫助我哋嘅主，幫助我哋真係咧有信心去操練啊，不再成日活得軟弱裏邊啊主，最你帶領我哋，再祝福我哋啊主，讓我哋有信心繼續行前面嘅路啊，唔好懼怕，因為你與我哋同在，你時刻其實同我哋同在，唔單止艱難嘅時候，喺順境嘅時候，神啊你其實你都同我哋同在，最你祝福眾弟兄姊妹，多謝主，奉耶穌名求，阿門。嚟報告下先啦，我哋星期六咧。3點半至5點半咧，啲醫病有冇癌症啊？各方面你帶過嚟啦，操練啦、醫治啊，跟住帶過嚟直至好為止嚇，好唔好啊？OK，我哋領聖餐。